20個嘅 Happy Birthday 蛋糕嘅蛋糕啊嚇，代表住我哋 APM 咧20週年。好，我哋望住中間好多朋友嘅眼睛，跟住望一望你哋嘅右手邊，好住 make sure 我哋眼神一致嘅，跟住望埋左手邊，你哋嘅左手邊。嗱，中間記者群比較多，我哋望翻住中間嘅位置啊。好，前面嘅朋友可能放一放啲手機，等後邊可以影到啊嚇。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準備切蛋糕啦，麻煩我哋嘅 Happy Girl 咧，將佢交俾我哋嘅主角。好啦，我哋一齊全場數3聲，慶祝我哋 APM 20歲 Happy Birthday 好唔好啊？準備咯喎！準備，hold 住，係啦，啲人一齊揸住腳高，準備咯喎 ！1、2、3。APM 繼續人流暢旺，生意興隆。繼續有好多樣嘅開心20年，喺度多謝晒我哋4位啦，為我哋出席呢個安樂禮嘅活動，兼且為我哋切蛋糕，慶祝得咁值得意義非凡紀念嘅日子㗎。除咗我哋切蛋糕之外咧，當然有一個祝酒嘅儀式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請我哋同事咧，將我哋嘅香檳咧交到俾我哋手上有嘅嘉賓手上邊，同時間亦都將我哋嘅香檳咧交到俾我哋嘅咁多位我哋嘅嘉賓啦，包括有馮小姐啦，有我成日想叫陳先生，好似好老成，叫翻啲人咁啊，仲有我哋嘅鄭先生啦，同埋大家寶先生。呢一度咧，我哋先請馮秀賢小姐為我哋講幾句説話釋酒啊！多謝大家20年喺 APM 裏面不離不棄，同埋我哋要承諾繼續帶多好多好睇嘅、好優秀嘅我哋嘅11年嚟到大家，希望有令大家嚟緊20年繼續支持我哋，大家一齊為我哋 APM 講聲 APM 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咁我哋都飲杯一齊講啦，好唔好啊？我哋3、2，係啦，我哋準備啦喎，3、2、1 ，Cheers！APM Happy Birthday！ 咁我哋APM 20週年全程包起來，上嘅楊格健 Mercury Studio 幻想工作室開幕順利，記住咧要大家帶埋朋友家人一齊嚟玩啊！飲杯嘅住，Happy Birthday！就係我哋咁多位朋友咧，有同事帶領住我哋。陳生啦，同埋大家寶先生啦，我哋其實可以咧走講下我哋呢一個上嘅楊格健香檳專業一定係影下相㗎喎。佢哋會走講聲喎。不如我哋咧4個碰一碰杯咯喎，係啦，我哋4個，OK，不如要幫手，翻譯俾大家聽，我哋一齊碰一碰杯啦，好唔好啊 ？OK。我哋一齊，嗱呢個 moment 大家可以 catch 住喎，好唔好啊？數3聲就碰下，hold 住嘅嚇，3、2、1，碰杯 ，Cheers！ 不如大家咧代表住啲人咧向 APM 送上我哋嘅生日快樂，一齊講聲 APM Happy Birthday 好唔好啊？準備咯喎，1、2、3 APM Happy Birthday！ 多謝晒。好啦，呢個時候咧，除咗我哋祝酒啦、互相乾杯之外咧，同小姐啊，不如我哋咧參觀下我哋呢個上嘅楊格健夢想工作室。第一個地方咧，我希望大家邀請咧就係我哋喺頭先啲人講過嘅呢個咧3米高嘅畫家，希望同佢好有興趣。不如我哋一齊過去影張相啦，好唔好啊？We take a photo at the 3 Eagle Falls Cemetery。好啦，過嚟啦，啲人冇去排，唔係，不如睇你呢間啦。好，我哋一齊啦，可以見一朋友就可能走一走位啦。嗱，呢個咧係我哋咧3米高嘅畫家黑圖啦。其實咧佢手執住寫就 The Shape of My Soul 嘅嘅畫筆，
同埋 art history 嘅畫冊喺呢邊啦，亦只向觀眾傳遞咧藝術家嘅初心㗎。其實咧台上面咧唔止我哋嘅裝置啊，其實成個舞台嘅後邊咧係個畫廊嚟㗎。成個畫廊咧其實都係咧就係上野仁嘅先生嘅心路心血嚟嘅，大家一定要留意喎嚇。好，我哋望住先，記者談喺呢邊啊。好，跟住咧請四位咧都係到嚟到中間位置，影張相先啦。真ん中の方にご一緒に写真お願いします。影張相先，咁大家全部可以影張靚相啦嚇。望住鏡頭，可以俏皮。有發覺咧，上野先生咧原來真人係好俏皮嘅，反而咧啲人咧要放膽藝術嘅創造要大膽嘅。不如我想問下你哋喎，我覺得今日咧聲勢咧可以再勁啲嘅，你哋咧，我哋呢個上嘅陽界嘅 Mercury Studio 幻想工作室成3000尺嘅，如果我想阿馮小姐帶住啲人去參觀你。